好啊，今日嘅天氣咁好，又冇太陽，又大風，上嚟睇翻上次即刻嘅360嘅河畔水塘之景啊！已經開始怕少啦，我隻小黑又係咁嚟到呢個位，又嚟一攤屍。發現啲咩小動物啊？走啦，行啦！又咁長嘅路，行快又行唔上嚟啦。一諗住落去水塘呢邊啦，小不卡不落袋已經行咗落去啦。見下都見唔到。水塘呢邊都未灌瀉喎，都冇水流。有人釣魚。游水啊！好啊，係咪想跳落去游水？水塘噃，望出去就係咁嘅景啦。點啊？想跳落去啊？快啲行啊！環繞都嚟到啦，跟住咧水塘繞一周啦，行一個圈啦。行呢度，小黑呢度，小黑快啲，小黑，快啲，行一個圈落去，橫快又到呢條橋啦。
有張石凳，就喺呢度休息下啦。我好中意跳上個台去，去到邊都跳上個台去。走啦，休息完啦。點解又唔知發現啲新嘅事物啦？呢度搞乜嘢啦？又到一個好短嘅橋啦，你有好奇心，周圍去裝。走啦，快啲走啦，走啦，走。今日嘅行程都差唔多啦，已經差唔多到出口啦，而家已經